哇！上頭啊，又係一款停唔到口嘅零食。好耐之前咧，我分享過一個芝士脆條嗰個好上頭嗰個零食咧。咁有啲朋友咧就話屋企冇麻薯月半粉同埋唔想用。咁今日咧就嚟分享另外一個配方。呢個配方所需要嘅材料咧，屋企一般都會有嘅。咁你跟住我嘅材料同埋步驟走咧，一般都唔會翻車嘅喎。我哋先將屏幕上呢啲材料全部稱喺個鑊度。我哋先開最細火，一定要最細火嚇，將呢啲材料全部融合埋一齊先。火太大，麵粉就成坨了。加熱呢啲液體，跟住咧就將啲麵粉辣熟。咁呢啲麵粉咧就會吸收更加多嘅水分。陣間烘烤嗰陣咧，水蒸氣受熱就會膨脹，所以烤出嚟嘅芝士條咧佢就會更加酥脆噶啦。咁加熱嘅期間咧唔好偷懶喎，一定要不停咁攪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好容易就會黐底噶啦。就用細火加熱到佢變得濃稠，好似漿糊咁嘅狀態咧就 OK 啦。跟住用到嘅材料咧係馬鈴薯澱粉，一定係呢一種馬鈴薯澱粉，因為佢做出嚟嘅口感咧係最鬆脆嘅。如果你話用炒菜嗰種生粉咧，得唔係話唔得，但係口感咧會爭緊啲。呢啲澱粉咧，我哋要分次咁樣加入去，唔係嘅話咧好難攪勻嘅。澱粉都真係分好多種啊，用唔同嘅澱粉咧做出嚟嘅口感又唔一樣喎，所以大家澱粉一定唔好揀錯啊。攪勻咗之後咧，佢係呢一種狀態嘅，可以成團，跟住咧就擺埋一邊攤凍。趁嗰啲粉攤凍咧，我哋先嚟處理一下芝士。咁今日用到嘅芝士咧，都係呢一種馬蘇里拉芝士，同埋呢個芝士咧係由冷凍嗰度攞出嚟嘅，硬角角嘅。如果你攤凍佢嚟打嘅話咧，佢就好容易打成一嚿一嚿嘅，所以咧最好就急凍嚟打。芝士碎咧，我哋可以用到70克，咁其實用刀剁碎都得嘅，但係我覺得用呢啲攪拌器咧，佢會攪得碎啲，咁陣間擠嗰陣咧就容易啲咯。搞掂啲芝士咧，呢個麵糊又都攤凍得差唔多啦，我哋再擱2個雞蛋落去，但係咧就唔好心急，攪完一個再擺下一個，要將第一個徹底攪均勻啦，先至再擱第2個雞蛋。攪勻咗之後咧，個麵糊係呈呢一種狀態嘅，佢係比較結嘅，同埋可以掛一個倒生角喺個刮刀嗰度，再將啱啱準備好嘅芝士碎擺落去，攪翻勻。到呢一步咧，一份原味嘅芝士糊咧就已經搞掂咯喎。咁今日咧，我仲想整個朱古力味同埋抹茶味。咁我咧就將呢一個麵糊將佢平均分成3份，剩低呢2份咧就分別加入可可粉同埋抹茶粉。其實如果你想整其他顏色嘅話咧，可以加入唔同顏色嘅果蔬粉，再將啲麵糊咧撈勻就得噶啦。3隻麵糊都搞掂啦，而家就可以嚟擠啦。剪呢個裱花袋咧，我哋大概就係剪到好似筷子幼嗰頭咁粗咧就 OK 啦。如果你剪得太幼咧，佢好容易燶；剪得太粗嘅話咧，佢又容易唔熟喎。呢度大家中意擠長擠短都冇所謂嘅。仲有咧就係，如果天時太熱，嗰啲麵糊太軟，擠出嚟係撇晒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將個麵糊擺喺冷藏嗰度雪佢一陣，等佢瓊少少咧再擠出嚟嘅形狀咧就會靚仔啲。抹茶嘅呢份麵糊咧，好似真係會結啲嘅。抹茶嘅吸水性比較強，朱古力呢份咧反而係軟硬適中喎。嗱，我哋就用風爐模式，大概就係140度烤30分鐘，4盤一齊烤好。落聲好脆好香啊！我而家咧就烤咗4盤，呢度咧仲有咁多麵糊，咁大概仲可以擠2盤啦。感受一下，真係好脆嘅。呢個配方咧，佢唔會好甜，食起身咧係嗰種鹹口嗰種口感。整一次咧，又夠成家人食1個禮拜啦。過關節啦！